政府咧係做緊馴獸師啊！我哋唔係不單止喺黑社會，黑社會佢都有佢自己嘅做壞事嗰個嘅自由，即係嗰個嘅行動可以唔受控制啊，係咪先？即係有機會佢未被拉嘅時候咧，佢都可以去為所欲為，係咪啊？咁啊，睇下我哋警察有幾多能力去拉佢，係咪先？啊！但係最問題就係、當係喺一個馬戲團、喺一個馴獸師或者喺一個動物園裏邊呢，我哋仲更加恐怖啊！我而家就擔心我哋作為一個香港人呢，會走向呢個動物園裏邊喺個馴獸師嘅下邊啊！嗱呢個呢係我要企出嚟啊！我要企出嚟，我希望即係大家朋友都係咁，我哋唔好喺個邊下邊去生活去為做人，我哋要有活力同埋識得分好醜啊！我哋以前啲人講分得好醜係。同埋邪係好醜，啱與唔啱都係好醜。雖然呢個好醜兩個字係好簡單，但係我哋搭真啲係好深遠㗎。所以而家我哋講剛才話點解係今日關公安法事？我亦都係一個醒覺，係呢個本土行動俾我知道㗎嚇。我今年都唔年輕啦，但係我希望喺呢度講一下。公安法點解同本土行動扯唔上關係呢？我以前都有呢個認為係分開嘅，但呢個我哋大錯特錯。本土就係包括所有嘅嘢，民事嘅嘢、歷史嘅嘢、行動上嘅嘢、政制嘅嘢就算啦，而家我哋個環境全部都係本土嗰個嘅思維嗰度出嚟㗎。而家我點解咁多怨言啊？我哋有咁多唔平衡啊！我哋嘅心理上啊，我哋感情上啊，覺得唔自然啊，我哋唔舒暢啊，就係因為個政府呢喺呢個本土嗰個問題上脫離咗啊嘛。佢冇喺呢個本土，我哋嘅思維、我哋嘅感情、我哋嘅思想、我哋一個生活習慣喺個文化嗰度連埋一線嚟到睇啊嘛。咁嚟制定就話所有嘅情嘅嗰個法制啊、嗰個道理啊，嚟幫我哋咧係喺嗰度咧係容和壞嚟考慮，所以就產生咁多矛盾。所以我哋企起嚟，我哋繼續去爭取冇錯㗎。我相信咧，我都係一路係咁樣堅持咧去做㗎。